歡迎收睇《東張西望》。大家都知道香港人就很喜歡翻工，亦都很勤力。不過最新公布的失業人數有成15萬人咁多。所以政府今天就推出了新一輪的保就業計劃，就希望可以幫到僱主補貼一下僱員的人工。幫就梗係要幫得其所啦。其實一些嘅行業，例如一些冇受影響的行業，一些大型的超市、藥房啦，同埋一啲嘅速遞嘅行業就冇份嘅。除了保就業計劃之外，合資格的失業人士咧，佢哋都可以申請10,000元的失業援助金嘅。咁希望就可以幫下大家喺呢個情況撐一撐先，打好呢一個疫戰啊！確診數字未見低位，隔離設施密密見，全部方艙醫院落成之後，預計會提供超過17,000個隔離單位。而而家已經有5間方艙醫院投入服務。間間方艙的規模、職員分工都大同小異，不過在新田方艙醫院就出現了一個雙重身份的人，既是確診者又是工作人員，他就是來自入境處的何 Sir。 我是入境事務處的總入境事務主任，繼續保安局的抗疫小隊，我們就因為經常都要出入這個疫區，可能就我就不小心就感染了。他是新田社區隔離設施的主管，原本留在非隔離區服務隔離人士，不過在這段時間不幸染疫，身份變成病人。不過他沒有休假，反而自動請缨留低，還帶病走入隔離區照顧病人，實行與工作與隔離。第一就是看看隔離人士的在這裡隔離的情況究竟有什麼問題，我們可以即時透過我們的傳訊工具，在飛電或者我們的電話，就跟我們在這個外面工作的辦公室的同事去跟進在這裡隔離的人士，其實他們的質素是 很高的，很包容的。其實只要我們跟他們是多些溝通，就不會有很多的衝突。我以第一聲，我入到嚟好陌生的一個地方，如果有人去回應我的我要求，未必一定回應曬所有的訴求，只是有人回應咧，那個心咧會定啲嘅。即係有時我都會周圍去看看有冇啲，尤其是我比較關注啲老人家同埋一啲小朋友，究竟佢哋有咩實際的需要啦。林生，好嗱，今朝咧就話你個喉嚨仲未好嘅，咁我就再攞多啲喉水俾你，係啦。咁咧同埋咧，尋日你話咧檢測包咧，係啦，仲有咧包，係啦，嗱，叉樹，係啦，咁同埋咧啲生果。最難忘係有個老人家啦，因為佢同佢個仔咧一齊入營嘅，咁個老人家咧其實佢行動都好唔方便嘅，咁但係佢個仔咧就因為佢完成咗嗰個隔離條件啦。咁佢又唔可以賴低佢屋企有病嘅媽咪，咁所以佢就先離開營，見到佢根本就唔係咁適合再喺呢個新田嘅隔離措施咧，繼續喺度生活。咁我哋咧就特別咧就同醫管局安排咧咗去一個更加適合佢嘅竹篙灣個隔離措施去繼續去個隔離啦。咁呢個伯伯都好多謝我哋嘅，係啦，佢都好辛苦，其實都幫到佢咧，都好開心嘅。新田方艙醫院而家平均入住率達到80%左右，隔離人士的需求不斷增加，一閘之隔，兩邊互相配合。你好，新田查詢熱線有咩幫到你？你好啊，我是 A9103号房的。係有咩幫到你？啲水啦，一包喉糖同埋想要多包餅添啊。好，我哋係分區處理嘅，咁其實我哋入面咧就劃分咗唔同嘅營區，咁唔同嘅營區咧，佢哋都會有自己專責嘅電話號碼啦，同埋一個 WhatsApp 嘅電話號碼嘅，咁佢哋就可以向唔同指定嗰個區域咧，就可以傳送佢哋嘅需求。每日我哋大概由 WhatsApp 同埋電話嘅話，都係有700通到啦，個求助就。而維持隔離設施乾淨整潔，就歸功於一班默默付出的清潔工人，企在前線抗疫一啲都不容易。很多人亦都好驚做呢樣嘢，咁我覺得我可以做得到、應付得到，所以我就入嚟自動請缨啦。其實而家嚟咗呢度做嘢，有冇覺得好辛苦？辛苦㗎，其實哇，已經曬到黑曬啦，跟住又出曬熱痱啦，點點敏感啦嗰啲咁樣咯，但係。我覺得抗疫是大為的事，為香港出一分力。
第五波嘅確診數字去到今日已經係突破咗100萬宗㗎。而為咗加強防疫咧，政府亦都宣布下星期一開始咧，18歲至59歲嘅人士喺接種咗第二針疫苗之後咧，可以上網預約相隔3個月之後接種第三針疫苗㗎。嗱，唔單止啊，仲會開放埋俾咧12歲或以上免疫力比較弱嘅人士添嘅。咁佢哋打完第三針之後咧，就可以預約定3個月後打埋第四針添。咁大家及時打針，做好防護，盡力抗疫啦！第五波疫情令到香港天翻地覆，其中一個原因係 Omicron 空氣傳播力極高。有見及此，袁國勇教授早喺1月已經有咁嘅建議：戴2個外科口罩，戴2個外科口罩。不少市民隨即跟從。你戴了2個口罩，哦，是不是覺得安全一點？感覺上是的。我看去哪裡呢，我下來人多和坐地鐵我就2個，心理上安全一點。袁教授說的嘛。美國疾控中心都有指引教導民眾戴2個口罩，但不是戴2個外科口罩，為什麼呢？因為外科口罩是所謂的 loose fitting 設計，咁口罩嘅邊緣同埋佩戴者嘅面部咧，就冇要求好緊密咁貼合嘅。咁如果我哋同一時間戴2個外科口罩咧，其實就會令到個口罩咧更加貼面嘅。咁反而咧會因為戴咗2個口罩咧，可能咧就使到口罩四面嘅呼吸阻力咧增加，咁而令到啲空氣咧更加容易喺口罩旁邊進入嘅。其實袁教授在同一日已經補充，市民可以戴1個外科口罩，再加1個布口罩，目的是令到外科口罩更加貼面。有市民仲做到加零一添。跟住裏邊摺多個口罩，而家又慢慢整多個喺裏邊咧。即係你係喺布口罩入邊摺1個口罩。係啦，冇錯冇錯，係啦。摺咗3個。係啦，變成3個啦。叔叔，你又誇張咗啲。要應付 Omicron， 除咗戴2個口罩，美國疾控中心都主張戴 N95 呼吸器。咁 N95 呢一類口罩之所以被稱為呼吸器咧，其實正正就係彌補咗外科口罩呢個 loose fitting 嘅不足嘅。咁呼吸器通過各類空氣啦，同埋佢緊密咁貼合嗰個佩戴者嘅面部啦，咁以各類絕大部分嘅細小嘅微粒同埋氣溶膠嘅。咁當然啦，亦都包括導致 COVID-19 嘅病毒啦。至於醫療級嘅呼吸器，就更加可以防止血液等液體穿透添。美國的醫用 N95 輸出有限，不過原來香港都有生產醫用 N95 同級的呼吸器。口罩設有納米過濾層，達到防護級別，而且每個都會經消毒程序，確保安全。不過點才可以做到貼面，防止病毒入侵？呼吸器多數都有分 standard 和 slim size 的，我哋戴的時候壓落去個鼻嗰度啦 ，suppose 咧呢啲位咧係會密合曬嘅。深呼吸或者講嘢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個口罩係會凹凸嘅。呢一個方法咧，就可以 test 到其實究竟你啲空氣係咪完全透過前邊塊布去到透氣，就唔會喺呢啲位嗰度漏氣，咁就可以做到一個保護嘅措施。翻嚟東張西望啊！嗱，喺疫情下咧，有啲人都係忍唔住要出去散下心嘅，咁但係佢哋就會選擇去郊外噃。不過有人咧揸架車去郊遊嘅時候咧，就竟然搞到在水中央喎，搞咩啊？嗱，等我解答一下啦。原本呢個司機咧就泊咗架車喺個石灘嗰度嘅，諗住就喺隔離嗰度露營啊。點知車胎咧就啜住咗喺啲沙石嗰度，再遇上潮漲，咪浸成咁咯。最後咧，佢要等到夜晚潮退啦，先可以揾到人嚟吊翻架車上岸。不過咧，我諗吊翻上嚟應該都攤唔著噶啦。不過車壞咗咧，就話可以買個架啫。但係人冇咗命嘅話咧，點補都冇辦法補到啊！第五波疫情重擊香港，截至星期四，累計感染人數已經超過98萬，4900多人死亡，超過90%都係長者。當中接近30000名安老院舍長者染疫，累計超過2500名院友死亡。安老院舍絕對係今波疫情下嘅重災區。究竟當中發生乜嘢事？政府上星期急就將推出嘅保鑊政策，又幫唔幫到佢哋？我哋院舍一路做得都好好噶，日日見到佢嘅喺走廊度見到佢嘅，咁但係因為呢個疫情咧，佢走咗咯。咁啊，好不幸地啦，當中亦都有3位老人家咧係捱過今次呢個疫情啦，而過世嘅。張姑娘同埋阮姑娘分別喺2間大型安老院舍工作。
由二月初至今短短个半月，张姑娘院舍近200个院友差不多94%染疫，10人离世。阮姑娘院舍约50多个院友，有42个都中招，更加有3人不幸过身。他们都说估不到这一波疫情来得这么快这么狠。在最早期爆發的時候，可能很多人都沒有想過個爆發速度可以這麼快。第三天開始呢，就有3位院友確診的，去到第10日的時候呢，我們就去到大概差不多全院90%的院友都爆疫了。我們都試過園區隔離的，將一個隔離室就放了所有我們檢測完就是有病毒的放進去，但是不夠3日，這個區已經蔓延到去4個區了。他們說當時政府的指引很少，只是叫他們盡量原址隔離，將輕症院友留在院舍治理，但面對重症院友又不得不送院救治，無奈急症室又頻臨崩潰，就令他們更加陷入兩難。老人家去到醫院，他的身體狀況隨時會變的，因為他們太體弱了。尤其是已經在院舍本身是一些很密切照顧啊，很嚴就是比較情況是不夠穩定的那些，如果去到醫院我們都有些擔心，就是會不會他回不到出來呢？因為始終間院做了這麼久，很多老人家都住了很多年，可能10年以上啊，那一定有個感情在那裡的。也都擔心他去到不是不想做的，那些姑娘是做不來的，如果真的照顧不來或者很多東西給不到貼身的照顧的時候，她究竟捱不捱得過呢？院舍真的可以做的只是很有限的，就不能夠做，即不可以說好像醫院那樣那麼齊全。原址隔離似乎行不通，院舍又缺乏防疫裝備，導致大爆發，不止院友，連員工都相繼染疫，你傳我，我傳你。你的 partner 一病了的話，你就要做雙倍嘢咯，可能要做一個人做23個院友咯。後屘咧，你見到佢個樣咧得曬啦，著住件保護衣都濕曬嘅時候，亦都冇得換衫，係咪啊？頭又濕曬，成個人落曬形，食嘢係唔想食噶啦，已經去到食嘢唔想食，水都唔敢飲一啖，因為你飲一啖水，除咗個口罩。除了個口罩就很容易感染了。有人歸咎院舍長者疫苗接種率太低，說長者和家屬都要負上責任，不過阮姑娘就覺得政府亦都責無旁貸。我估最早期即係講緊疫苗注射嘅時候咧，都係即係政府都比較保守啲啦，同埋好多時早期去醫生去做評估嘅時候咧，我哋都發現醫生會好多時都評估個長者係唔合適注射。咁當佢有個咁嘅唔合適注射嘅時候，屋企人一定會猶豫㗎。醫生都話唔合適喎，我點敢會打啊？係咪啊？咁到最後真係嚟到啦，個疫情真係見爆得咁犀利啦，好多人都會再加埋院舍，我哋都會好多嘅鼓勵啦，即係話俾佢知啊。真係好嚴重啊！最好有一個保護啊！咁記得一月頭嘅時候，我哋講緊，我哋已經有好多長者轉態話打啦，但係嗰陣時咧已經。很多時候你都聯絡翻衛生署啊，各樣咧都話暫時未派到醫生啊，接唔到期啊。當其實我哋係好心急嘅，真係一月嘅時候我哋已經猛追啊，可唔可以快啲安排醫生落嚟打針啊？但一路都話冇期俾到你，冇期俾到你，最後俾到我哋嘅期係3月1日。但大家唔好忘記，我2月19日已經有第一個確診，其實3月1日已經嚟得太遲啦。而家佢哋嘅院舍疫情已經受控，唔少院友同埋員工都陸續康復。佢哋話今次不至全軍覆沒，全靠業界自救。最惡劣嘅時候咧，差唔多冇咗一半員工，一半員工去咗隔離。哦，剩翻嗰啲員工咧，基本上係由朝做到晚，由朝做到晚，真係十幾日，每日翻十幾個鐘，冇停過。但係佢哋都冇嗌話唔做，呢個係真係幾感動嘅。甚至乎有一些同事咧話俾我聽，我聽日咧你出咗我放假，但係我聽日想翻嚟做義工。哇！即係你覺得係好開心啊！即係同事原來真係可以咁好一條心去大家打呢場仗。今波疫情就好似龍捲風咁直卷安老院，全港近800間院舍只剩低幾十間未染疫，幸存嘅一群每日都努力同病毒搏鬥緊。好似錦田呢一間安老院舍咁。第五波疫情以嚟一直都力保不失，蔡院长话每日都同紧病毒斗智斗力，上星期就差啲俾佢有机可乘。
咁咧，我哋又係有一個婆婆咧，佢就本身3月3日咧喺博愛醫院翻嚟。咧一般我哋翻嚟咧，跟我哋嗰個機制咧，就一定要14日嘅原廠隔離嘅。嗯。差唔多第10日咧，就發現嗰個婆婆咧呈陽性啦。哇！咁我哋都冇辦法啦，一呈陽性，我哋又係要將佢送咗上去隔離室啦。係。上咗隔離室就做足曬所有嘢。至於同房嗰班婆婆咧，就冇辦法啦，因為都相處咗同一個房相處咗成8-9日啦，咁嗰個房咧就由12號嗰日開始咧，都要又要隔離14日，就係好多時候佢哋唔知道個婆婆或者公公咧，可能帶咗啲菌翻嚟，不以為意。嗯。咁咧就啲同事又係咁樣，大家互相去交換做嘢啦。咁就喺呢個卡拉位度咧就出事。唔止隔離措施做到足，佢亦都安排特定護理員專責照顧中招院友，以防交叉感染。村屋地方大啲，空氣流通啲，佢亦都刻意減少每間房嘅入住人數，防止病毒蔓延。不過就住金波疫情，佢就覺得足夠嘅防疫裝備先係關鍵所在，所以早喺爆發前已經早有準備。好似呢啲係乳膠手套啦，我大批訂，我有啲保護衣啦，呢啲就係口罩。物資充足嘅咧，你令到個員工咧好安心工作。他覺得自己不會有問題，所以在員工的教育方面，我們是不斷告訴他為什麼要這樣穿。聽聞有些確診的院舍，如果他有些單位是沒有事的，就他的員工只是穿普通的口罩，戴普通口罩，或者未必全套。在確診的地方，那些同事就是全套，其實都有存在的風險在這裡。即係你，因為同事同同事之間咧，你點都有個交流，所以咪一路喺爆得好犀利咯。今波疫情，唔少院舍都掙扎求存，直到上星期，特首先改口風，以減少死亡、重症感染為重點，加強支援安老院舍同埋殘疾人士嘅院舍，咁啊包括將會為部分嘅院舍咧提供一個所謂閉環嘅管理。即係話，我哋會提供專用嘅酒店啦，同埋專車，等呢啲照顧緊長者嘅工作人員咧，係可以喺個閉環嘅情況之下嚟到去翻工照顧佢哋。其實有院舍員工喺爆疫初期都因為擔心會將病毒傳俾家人，早已經自掏腰包住酒店自行隔離，但係個中辛酸真係有苦自己知啊！咁我哋一聽到原址隔離，我哋預咗一電器全部爆咯。所以咧，我哋都好緊張啦！啲前線大家啲同事咧都要食唔到風蘿啦，唔夠膽翻屋企啦，咁樣就喺院舍嗰度地下鋪住喺度瞓啦。第一晚咧，成晚都瞓唔到，第二日咧就冇辦法啦，就諗住出去租酒店啦，但係打電話即係揾酒店咧，酒店都唔俾我哋住啦，因為話我哋院舍如果爆咗咧就唔租啦，咁咧所以咧嗰個情緒上都好大壓力啦。好彩最終輾轉揾到酒店臨時落腳，但係因為根本唔知道疫情幾時完，為咗慳錢唯有月租，一租就要俾15000。我嗰份糧單我都係租酒店啦，跟住嗌啲外賣嗰啲啦就完咗啦，冇啦，都預咗白做一個月啦，冇辦法啦。但係點知咧依家嗰個。那個政府又出咗閉環管理喎，咁你話我錢都俾咗啦，咁我依家先話呢啲，同埋我哋個院舍啲人都好翻啦，啲員咧都大部分咧都翻嚟翻工啦，咁啊啲長者咧都大半都好翻啦，都唔到到原來佢先有呢啲政策喎，你話咪聽咯，係咪好激氣咧？都感覺到政府真係亂咗陣腳啊！有好多嘢咧就係、是。而家好似走喺個病毒之後，閉環式管理呢一個概念咧，同埋呢個措施係好好嘅，其實只不過係推行嘅時間係遲咗啦，應該講，因為爆疫已經係7-7-8-8啦，已經開始嗰時咧，可能仲要多啲人參加，但你而家咧，佢係要非零確診嘅院舍。嘅員工去參與啊嘛，咁啊變咗咪係佔嘅少比例好細嘅啫。咁你自己院舍嘅意願即係參加定唔參加咧？我問咗啲同事，同事都唔參加。譬如你嘅政府租嘅酒店喺窩打老道啊，我記得好似係。咁我哋錦田同事7點鐘放工，7點鐘翻工，佢冇可能又要出去出邊。
同埋佢屋企真係好多都係照顧屋企嘅。我覺得要照顧屋企嘅咧，就變咗難啲啦，始終都係難啲。